今日咧就由我嚟睇下屯門市中心嘅醫院裏面有咩紅本嘅產品。紅本嘅產品咧都係好嘅。首先咧有呢個蘑菇啦，紅本嘅菇。然之後咧就見到有兩款唔同嘅紅本士多啤梨，價錢咧99蚊兩盒。有紅本金啦，28.9一袋。紅本嘅蒸餾水，你睇到咧，全部產品上面都有嗰隻紅本紅喺度嘅。跟住去到冬季咧，就見到紅本嘅牛奶，都係紅本縣嘅出品，有兩款啦。然之後咧有呢個紅本嘅大亞酥牛乳，呢個幾好飲，我飲過啦，有細包裝，10.9。跟住有啲唔同口味嘅糖啦，鹽味。我真係走勻每一個角落咁揾佢嘅產品，有呢個落喺飯上面嘅飯素啦，有兩款味，三款，紅色、黃色、藍色。另外咧又有兩款唔同嘅飯素，咖喱味、辣油味。紫菜，紅本縣嘅紫菜有大塊裝啦，跟住有細塊裝。仲有杯麵，杯麵有兩款，黃色同綠色。咁我依樣咧就買咗個18蚊嘅水果三文治。